此時我心眼淚從未輕看，從最初一如最初，從來都不變不改，心裏不用懷疑，期盼未盡未息，神會聽星星的嘆息。上帝聽禱告，我在禱告，他的愛永不止息。我看前路極灰暗，就讓神為我指引。我願讓他擁抱，我未能，他可以。上帝應許讓我艱辛最後跨過，他聽禱告。上帝聽禱告，我在禱告，他的愛永不止息。他看靈魂極寶貴，聽候神為我指引，縱願讓他擁抱，靠着神總跨勝。上帝應許讓我艱辛最後跨過，他聽禱告。梁牧師啊，你有冇發覺咧？其實香港人都幾貪錢㗎。一啲啲啦，但係你特別留意啊，禮拜三、禮拜六咧，投注站企滿晒、塞滿晒人嘅時候，你就會感覺啲人真係幾貪錢。啊，不如咁啦，嗱，我講一個故事俾你聽，就係講咧貪得個貧嘅。嗱，咁咧從前咧有個農夫甲啦，佢咧就有1畝田啦，咁另外咧就有一家4口嘅農夫乙咧，佢就有4畝田嘅，咁啊自耕自用啦，咁生活得幾安定嘅。咁但係有一日咧，農夫甲咧就覺得啊好唔憤氣啊，點解啊乙咧佢啲雨水特別多嘅咧？咁佢向天度祈求啦，希望自己咧就雨水可以同佢一樣咁多。咁終於天就答應咗佢喎，真係果然俾咗4倍嘅雨水佢。但係你都知啦，佢得1畝田啫嘛，個田咁細，終於浸死晒啲農作物。所以咧，不知足者富亦憂。往往有陣時咧，人心不足嘅時候，就會種下好多嘅惡果嘅。係啊，不過咁，阿農夫甲咧都未知道教訓㗎，依然話想要多啲喎。係啊，嗱，聖經10誡裏邊咧就咁講啊，佢話咧不可起貪心，我哋唔應該貪戀別人嘅嘢。但好可惜，往往有陣時貪念入侵我哋嘅內心，我哋都唔知道。就好似今集嘅主角余先生咁樣啦，佢因為賭錢惹嚟好多嘅麻煩。騎兩步之後入到最後200米啦，哇！精靈大師彈嚟咗2個馬位啊，跟住第二位仲係呢個駿馬加邊外檔殺上嚟第3位嘅馬匹咧，就有呢個企業家同埋呢匹咧就係西王星啊，入到最後50米，精靈大師贏緊，睇下連贏委拖呢個駿馬加邊定係呢匹輝煌星，個中英。喺好多人眼中，41歲嘅 John 余裕樂絕對係一位100%嘅成功男人。佢唔單止擁有自己嘅事業，而且仲有一位非常賢淑嘅太太。但係有邊個估到昨日嘅 John 竟然係一位人見人怕兼且欠債累累嘅賭徒呢？我細個咧住喺觀塘富人街嗰度，咁咧就我樓下咧啱啱有個投注站，咁由窗口都望到嘅。咁我爸爸媽媽咧都咧間中玩下，即係消遣下㗎。咁咧我都即係跟住有錢嘅時候都試過玩。咁慢慢咧就即係幾中意賭馬咯。我記得讀書嘅時候咧，初中啦，同一班嘅即係同學啦。咁因為佢哋有副麻雀仔，咁啊帶埋翻學嘅。放學之後咧就去佢哋屋企咧，就即係賭麻雀啦，就玩1、2係嘅。咁就對咧麻雀咧就慢慢咧就即係開始有興趣啊咁樣。到後期出嚟做嘢咧，就越賭越大咁。我第一份工咧就喺銀行做啦。咁啊，有一班同事都即係中意打麻雀嘅。咁放工啊，就會去咧打雀局賽嘅。咁有時咧星期六咧就下晝咧就會入場賭馬嘅。咁就後尾又轉咗第2份工咧，就去咗旅行社。咁同一班嘅導遊咧，有時得閒咧就即係攞副啤牌鋤下碟啊，玩下沙蟹啊，都係即係幾刺激嘅。即係冇悶啦，即係人生。後尾咧就去即係賭馬啦，沉迷賭馬嘅時候咧，原來咧賭馬都贏到錢嘅。咁我自己都好想有錢嘅，好想買啲名牌啊，或者見到人哋有車有樓啊，係幾羨慕嘅。咁特別有時咧中咗啲即係冷 Q 啊，又有一次我中咗孖 T 就贏幾萬蚊之後咧，個心咧更加紅咯。記憶中咧，我細佬就
10幾歲開始賭錢，嗰陣時細個啊嘛，所謂賭錢就係麻雀仔啊、啤牌仔啊、銀碼上落都好細嘅啫。咁發展到後期咧，就賭得比較大。其實我都知道係賭馬嘅，好唔願意幫佢借咯。但係佢就解釋就係唔賭唔得㗎啦，家姐。唔賭點翻身啊！我初賭咧就輸咗即係自己啲錢啦，咁後尾開始問人借錢啦，咁啊好想翻本嘅，即係輸咗好多錢之後咧就好想翻本，咁即係越心急咧就越想即係注碼大啲啦。我咧1萬蚊可以買一匹馬嘅位置，5000蚊買一匹馬嘅即係獨贏啊！咁其實嗰陣時我嘅人工咧都係5、6千蚊左右，咁都叫做即係注碼好大咯。其實嗰陣時我問我家姐借錢啦，問我啲咧同學啦、同事啦、有啲朋友啦，到發展到最後咧，仲問財務公司借錢添。最多我諗都有10萬左右。咁啊爭啲親戚朋友啊，咁啊我都試過，即係還錢方面咧，都係諗住喺賭方面贏到大錢先還到俾佢哋。但係自己為咗揾啲賭本咧，就唔單止日頭做嘢啦，咁夜晚又去咗 call 台啊、報館啊，做夜工啦。咁啊為咗就係一嚟就即係還財務公司嘅債啦，跟住咧又可以有錢繼續去賭咁樣嘅。咁啊就記得嗰陣時我試過曾經2個月時間咧過咗澳門嗰邊咧成20幾次，咁啊次次咧都咧帶啲錢過去咧，諗住可以搏翻。咁啊點知次次咧多數都係輸，咁尤其是咧輸到即係冇晒錢啊，咁又坐船翻嚟嗰段時間咧，就真係好慘啊！好想瞓覺咧，就當為發一場夢咁樣樣。咁咧，誰不知都係要面對現實。記得我最沉迷賭馬嘅時候咧，曾經試過20幾次賽馬日都輸錢嘅。咁嗰陣時我諗住即係自己嘅運氣好差啦。咁嗰陣時都好想即係求個神去幫我去轉個運氣嘅。嗰陣時我記得喺上環做嘢嘅。咁咧就喺嗰度咧，咁有啲即係江雅鋪賣菩薩，咁我就落訂就買一個菩薩咁樣嘅，咁諗住月頭咧出咗糧先至去買。咁啊過幾日咧我就入場去即係賭馬，俾我中咗條冷 Q。咁嗰陣時我好開心，以為揾到神啦，就結果買咗個菩薩翻去拜。咁啊跟住咧就第2個星期3啊又入場賭馬，咁亦都贏咗錢。咁嗰陣時咧就令到我個心咧更加紅啊，更加咧就諗住贏多啲，咁啊繼續去即係賭馬咯。咁啊越輸越多，咁啊搞到咧就要日頭做嘢咁夜晚又要做嘢啦。咁啊捱病咗個身子，咁啊仲要去將自己即係心愛嘅相機啊、鏡頭啊攞去賣啊，都係為咗去賭錢。咁結果連自己健康都輸埋啦，入咗院啦。咁我嗰陣時胃出血，咁入咗醫院。沉迷賭博令阿 John 唔單止輸咗自己所有金錢，仲輸埋親友對佢嘅信任，最後更加輸埋自己嘅健康。阿 John 剩低嘅只有一生無法償還嘅賭債。就喺呢一段最絕望嘅灰暗時刻，阿 John 面前竟然出現一絲曙光。我嗰陣時為出血咧入咗基督教聯合醫院嘅，咁咧有一個星期日，咁有一男一女，咁一對基督徒咧嚟到我床邊同我講福音啦。咁佢講有一個神啦，耶穌可以幫到你。咁無論你嘅人生裏面遇到咩困難啊，你都可以咧直接咧向佢祈禱，可以咧得到幫助嘅。咁其實我自己咧都相信有神嘅，咁啊自己就揾神拜啊，咁結果都幫唔到自己。咁如果佢講嘅神係咁好嘅，咁我都想去相信呢個神。咁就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就喺病床嗰度咧就跟佢哋做一個信耶穌嘅祈禱。咁我就咁樣信咗耶穌。阿梁牧師啊，你仲有冇興趣想聽埋下半段嘅故事啦？有啦，快啲講。嗱，咁啊講冇幾耐之後咧，阿農夫甲咧佢又開始妒忌阿月咯喎。點解？因為佢收成多啊嘛，咁佢就又向天祈求啦，希望自己收成多啲。終於真係有成4倍嘅收成俾佢喎。好咯。咁但係其實佢邊度食得晒一個人？咁佢唯有就將佢放喺個谷倉裏邊啦。但係點知咧？你知啦，啲谷倉會引咗好多老鼠，好香啊，想食㗎。終於啲老鼠咧就將佢啲嘢食晒。連佢連過冬嗰啲咧都食埋啊！呢個咪啱，好似你開頭講貪字變為貧啦。嗱，我哋今集嘅主角咧，阿余先生咧，其實都有同樣嘅經歷，但係因為佢肯祈禱，
個結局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咧咁亦都啱啱咧就馬季開鑼，咁我咧嗰陣時仲爭人好多錢嘅，咁心裏面諗，即係都冇，即係其實都知道耶穌咧唔中意人賭錢嘅，即係神唔中意人賭錢，咁咧，但係咧都冇咧其他辦法諗到，咁唯有咧都即係出糧嘅時候咧，就即係袋住幾千蚊啦，偷偷地咁入馬場去賭咯，希望即係耶穌都係神，都係可以，即係我想得到嘅嘢佢都會幫我。即係嗰陣時嘅諗法係咁樣樣嘅，咁結果咧就入咗快活谷馬場去賭馬啦。咁一共咧就有6場馬，咁咧我由第一場咧一路輸到第5場嘅，即係一路咧場場都賭，但係場場都輸。咁去到最後嗰場咧，我就即係突然間醒起啦，我信咗耶穌喎，其實我應該同神祈禱喎咁樣。咁結果咧嗰場馬咧，我仲剩翻1500蚊，我就買一隻馬叫急先鋒，我買佢500蚊獨贏，同埋1000蚊位置嘅。咁佢哋入閘嘅時候咧，馬入閘嘅時候咧，當佢一開閘咧，我就眯埋眼嚟背聖經裏面嘅主禱文。咁樣咧，我們在天上有啲父，咁背完之後咧，就我隻馬咧就逢馬過馬啦。咁到臨終點咧就贏咗成3個馬位。哇！嗰陣時咧我就好開心啦。哇！覺得哇耶穌好勁啊，聽祈禱啊咁樣，好開心。咁揸住張飛咧，就去到咧派彩窗口排隊啦，收錢啦。咁誰不知咧就即係排下咁紅燈着喎。咁咧原來咧第2名嗰隻馬咧就告佢，咁因為我咧賭馬都好耐嘅經驗㗎，咁睇翻嗰啲即係錄影帶嘅影片咧，咁就喺個轉彎嗰陣時嘅騷擾，咁以我自己經驗覺得，即係贏咗成3個馬位，咁即係咧告得甩嘅機會好少嘅，咁而且我都唔驚，因為我買咗1000蚊位置啊嘛，跑1、2、3都有錢收嘅，咁心裏面好定嘅，咁呢場馬咧就好即係好奇怪啦。嗰個結果咧就出人意表，結果等咗好耐咧，個裁判出嚟嘅結果咧就係我隻馬咧第1名咧急先鋒咧就變咗第4。咁呢個經歷對於我嚟講咧就好即係好震撼啦。我覺得有乜理由咁樣判啦？咁見到其他人已經收錢啦，即係派彩收錢啦，咁我都覺得即係冇得掹噶啦。咁翻到屋企咧仲係唔忿氣喎，咁亦都開電視睇下馬評家點樣講呢場嘅馬啦。咁原來咧啲即係馬評家都講馬會咧就唔應該咁樣判嘅，唔應該變為第4名，因為咧最多咧只可以變為第2，咁起碼我唔使輸晒嘅。咁反而呢場馬咧俾我一個好深刻嘅即係感受啦，我覺得我所信嘅耶穌咧，我向佢祈禱咧係好真嘅。我同佢祈禱咧，咁隻馬真係贏咗第1，但係結果咧就冇錢收嘅。咁喺呢場馬之後咧，我就真係有個即係決心啦，覺得從此我就唔想再賭馬啦。其實我戒賭之後咧，其實仲真係好多錢嘅，咁我都好想盡快可以還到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即係求神幫我啦，咁祈禱啦，希望喺經濟上可以幫助我。咁咧冇幾耐之後咧，就我阿爺咧就喺印尼嗰邊過身，咁咧就我同公司請假啦，因為要去1個月時間，咁公司又唔俾啦，因為以前我做嘢都唔係咁認真啦，咁個態度都唔係咁好啦，咁上司唔俾我請假，咁唯有辭工。咁嗰陣時我就祈禱求神預備啦，預備一份新嘅工作俾我。後尾咧有一間公司咧係咧台灣公司，又咁啱喺我屋企附近嘅，咁請 sales 係咧推銷嘅。咁咧其實我以前未做過呢行嘅，咁就佢又肯用8000蚊請我啦，咁我就即係好開心啦，即係人工高咗好多，亦都肯等我1個月。咁我就去印尼嗰段時間咧，我就即係帶埋本聖經啦，同我媽咪一齊去嘅。咁日日喺度咧睇聖經啊、祈禱啊。咁我翻嚟香港之後咧，就好即係努力認真咁投入呢份工作裏面，因為我心裏面好咧感受到咧神咧俾我一個新嘅環境，就等我重新開始過。咁試用期滿3個月咧，咁我公司加我3000蚊嘅人工。哇！嗰陣時我好開心啊，覺得我自己即係努力工作啊，嗰種嘅態度認真啊，俾我嘅上司肯定啦。咁後尾咧，我喺呢份工裏面咧，咁亦都儲到錢，咁啊還俾我啲朋友啊、同事啊、親戚啊。能夠還清債務，同親友重新建立關係，並且得到信任，阿 John 的確非常開心。不過令佢最高興嘅，莫過於喺佢生命改變後揾到另外嘅一半，
而每當阿 John 遇到唔如意嘅事，佢都會同佢太太 Emily 分享，然後一齊藉住禱告去共度難關。其實我同我先生一齊咧喺生活上面咧，我哋都好多時會一齊祈禱咯。咁特別就每晚臨瞓啦，我哋會一齊去祈禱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即係睇到神都好奇妙咯。其實都會有曾經擔心嘅，咁但係即係藉住禱告咧，即係一齊祈禱啊，或者自己嘅禱告咧，即係都好相信咧，神係會保守佢，即係唔會再賭錢。回首昨日，阿 John 覺得沉迷賭博唔單止令到自己耗盡一切，仲令到佢忽略去關心身邊嘅人，亦都冇估到當日嘅佢喺今日竟然可以生活得咁精彩豐盛，而自己嘅生命嘅改變更可以成為其他人嘅祝福，令佢哋同樣都得到呢一份嘅福氣。我信主最大嘅關係就係我見到我細佬咧，又咁難賭，同埋佢脾氣咁暴躁，各方面都即係喺我哋眼中就唔合格嘅人咧，可以轉得咁好，即係起碼俾我睇到佢信主之後變得咁多咯，所以我就覺得我要去試下。其實好多時候即係睇到佢咧，特別即係見到好多未認識神嘅人咧，佢會同佢講見證啊、傳福音啊，即係睇到佢嘅熱切咧，同埋即係嗰一份即係愛人嘅心咧，其實即係對於自己咧都會好大激勵咯。回想以前咧，我嘅人生裏面好多唔光彩、唔開心嘅事情啦。咁自從我認識咗呢個信仰之後咧，係咧對我好大嘅幫助。咁我好相信咧，藉着即係祈禱嘅能力咧，可以咧得到幫助。所以咧，今後日子咧，我都好想同多啲人去分享我所信嘅信仰，同埋讓更多嘅人咧，當認識呢個信仰之後咧，人生真係會得到好多嘅祝福同埋改變。